我第一日翻嚟接手嗰一日咧，我就叫咗各大部門嘅阿頭，即係個大廚啦、點心部嘅大佬啦，同埋我哋樓面部嘅就係總經理嘅店長啦。咁我就入嚟鞠咗個躬俾你。我希望你大家教我多啲嘢咧，因為其實我係唔識做生意。Trading 同埋零售做 service 係完全兩件事嚟嘅。咁我覺得嗰個挑戰度可以大啲啦。咁本身我都是一個喜歡富有挑戰性多啲嘅。自2008年起，香港政府豁免所有葡萄酒關税。自此以後，本港葡萄酒相關業務發展非常迅速，令香港成為亞洲葡萄酒貿易同埋分銷嘅樞紐。喺2012年，入口香港嘅葡萄酒總量係達到5000萬公升。請大家留意渣打情面，升級生意經。